Hello，大家好，九龍我就係 Jason 啊。新鴻基喺何文田咧一個好指標嗰個係豪宅嘅屋苑咧，就叫天柱。咁好多嘅捧場客嘅。咁最主要啦，啲客中意佢用料靚啦，同埋喺地鐵站嗰個隔離嘅，非常之方便。但係有啲客咧都話天柱啦，佢雖然用料好靚啦，回收又好靚，但係嗰個房好似細啲喎。咁我以下介紹咗單位啦。咁佢係嗰個原式嗰個實用咧，即係1065尺。佢將佢咧係打通咗，變咗係2房一套，嗰個客飯廳係特別大嘅。我哋嘅呢個客，好，呢個係天柱啦，入到嚟嗰個係私人電梯大堂嚟嘅。咁對面呢個已經係一個鞋櫃，好標誌性。咁佢都係配備咗啦，譬如呢個凳喺度坐嘅，嗰個門非常之大啊，好有大宅嘅風範。咁入到嚟咧一個巨廳啊，呢個廳遲啲係好似嗰啲1045尺嗰啲咁樣，因為佢就打通晒2間房。點樣打通法呢？原先呢個位置係個嘅飯廳，咁呢個係個書房，咁佢就將佢打通咗一個房啦，就嚟嗰個廳就四四方方。呢邊咧原先係有一個房嘅，咁亦都係打通咗啦，納入呢個係客飯廳。結果呢個客飯廳係有超過380幾尺，樓底佢係好高嘅，係10尺，所以你話呢個嘅空間咧係咪非常之巨大？咁佢都有啲玩意將嗰個係sofa啦做一個特製一個嘅半圓形啦，房中間咁樣，好有氣派啊！呢邊咧就係嗰個係露台嘅，呢個向東為主，望緊佢內園都好寧靜嘅。再望一望啦，而家呢個位置都好鬆動啊！就睇翻佢嗰係廚房嘅位置，一個 U 型啦，四四方方。佢嗰個廚房唔算係好大嘅，但係嗰個廚房佢嗰啲嘅電器啦都係非常之名貴嘅。咁呢個啦就係佢嗰個係嗰個工作平台，可以晾下衫咁樣。咁入邊呢個啦就係嗰個姐姐房，有自己嘅淋浴設備。而家有2間房一個套。咁而家睇下嗰個係第一間房先，都做晒家私，同嗰個廳一樣啦，都係向東北嘅。咁呢邊聽過咧入咗嗰個衣櫃。咁後邊呢個啦就係嗰個原裝交樓嗰時間嗰個浴室嚟嘅。咁呢個係配備一個嘅淋浴嘅設備。睇翻個主人櫃房係超過210尺啊，就放咗一張特大嘅傾西嘅床啦，三邊落床，呢邊仲有個衣櫃。咁就佢地下嗰啲啦都係木，都係原裝新鴻基交樓嗰時配備嘅。嗰個方向同個廳一樣，都係向東北。咁再睇翻佢嗰個係主人房嗰個係浴室啦，就係呢個。咁佢有窗照啦，咁佢就淋浴同埋呢個係呢個沐浴都區別嘅。如果大家屋企人唔多啦，想住呢個係大啲，咁近地鐵站又中意係新鴻基嘅樓啦，咁呢個單位係好適合大家嘅喎。大家有興趣想上睇就隨時飛嚟最新 check，下次見。